Hello YouTube 朋友大家好，我係 Danny，歡迎收睇 Danman 826頻道啊！我哋而家喺沖繩嘅古宇利島啊，準備展開我哋第3日喺沖繩嘅自駕遊，我哋一齊去睇睇 ，Let's go！我哋咧喺古宇利島住咗2晚噶啦，觀眾朋友睇咗我第1集嘅影片未啊？我哋喺間 resort 叫做 One Suite The Grand 啊，好正噶，大家未睇記得睇翻。咁我哋而家就會喺度開車去第一站，我哋就會去美國村啊。車程咧大概都要1個鐘頭鬆啲嘅時間嘅，咁我哋就一齊過去啦。我揸車先，我哋今次係輪流揸嘅，同攝影師小幫手。如果觀眾朋友都中意收睇旅遊、飲食、生活資訊片嘅話呢，就記得撳埋我 Danman 826頻道嘅訂閱同埋鐘仔啦，全部都係用心製作、真人真情分享，多謝你哋每一位嘅支持。係啊，右軚成日都搞錯左軚，因為我揸慣左軚車。今次我哋租呢架車咧就係 hybrid 嘅車嚟嘅，一半用電，一半用電油嘅。咁我哋有一陣咧先同大家再詳細分享我哋呢個租車嘅體驗啦。而家輪到攝影師小幫手揸下車啦。咁我又可同大家講下嘢。我哋今次一間叫 OTS 嘅租車公司租嘅，我哋2日前咧喺那霸機場就攞車啦，咁今日第3日噶啦。我哋今次租呢架車咧，總共嘅費用大概係2萬英嘅，包括埋個現疏同埋一個 ETC 嘅任用啊，即係用嗰啲高速公路嘅有料高速公路要俾錢嘅咧，都係可以任用嘅。佢俾張卡你插咗落架車度嘅啫。咁而家同大家翻去我哋攞車嗰日情形睇睇。到咗那霸國際機場，我哋要行去國內線嗰邊，因為所有租車公司嘅穿梭巴士咧都喺嗰度接待客人。咁我哋就喺度等緊呢個租車公司嘅 shuttle 咧去攞車嘅地方啦。因為呢個那霸機場咧，你所有租車咧都係要搭呢個 shuttle 去到喺外邊嘅一個地方攞車嘅，就唔會喺個機場嘅範圍裏邊攞車嘅。上巴士前會提供一份中文嘅租車指南，建議大家都花少少時間睇睇，因為日本有好多嘅路牌同香港嘅款式都係唔同嘅。嚟日本沖繩租車同喺其他日本嘅城市一樣，都係要有國際車牌嘅。即係如果你香港過嚟嘅話呢，就喺香港攞定嗰本綠色嘅車牌啦，咁啊可以喺度租車噶啦。呢邊嘅軚盤咧都係同香港一樣啊，係右邊駕駛嘅，咁啊所以香港揸慣車嘅嚟到應該都冇問題嘅。由機場坐車去到攞車嘅地方咧，大約都要20分鐘啊。所以如果你還車即刻去機場上機嘅話咧，一定要預鬆啲時間。好似我哋輪流揸車嘅，2個都要有國際車牌，同埋要必須登記好。租車公司亦都有講普通話嘅職員，辦好手續，亦都要 make sure 睇睇架車有冇任何嘅花痕。如果有嘅就記得叫租車公司寫低。無論去到任何國家，大家租車都記得要安全駕駛。我哋今日租嘅係 HA 級，雖然可以坐5個人啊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坐2-3個人加2件行李呢，會比較舒服。今次租車係1月尾啊，沖繩嘅冬天，所以價錢比較平，4日都只係22,800英，但係相信其他嘅季節呢，價錢會有所唔同。我哋大約咧揸咗1個鐘頭10分鐘車程咧，就嚟到呢個美國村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泊低嗰架車啦，就諗住行下先，跟住揾下食啦。嗰個 too bad 有少少落雨而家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有遮就 OK 啦。美國村啲鋪頭啊、餐廳咧都設計都幾有特色嘅，出面掛咗好多嘅裝飾啊咁樣，同埋咧喺度見到特別多英文嘅，因為有時喺日本其他嘅地方咧唔會見到太多嘅英文噶嘛。
咁啱啱喺呢間 Made in Okinawa 嘅鋪頭裏買啲和果子，咁佢就 Made in Okinawa 嘅一個芝麻嘅撻嚟嘅。咁我試食過都幾好食嘅。喺美國村呢度咧，有一間叫 Christmas Land 嘅鋪頭咧，裏面賣好多全部嘅嘢咧，都係聖誕嘅裝飾嚟嘅，佢有世界各地唔同嘅。我啱見到呢啲係德國嚟㗎啦，即係你唔係聖誕節期間嚟到咧，又想買定啲聖誕裝飾，就可以嚟睇睇啦。呢一間 T-shirt 鋪咧，有啲 T-shirt 咧應該都係佢哋原創嘅啦。有一件好似做到紙巾盒咁咧，可以掹出嚟嘅。另外而家攝影師所想買呢件咧就係貓家嗰隻石敢當嘅獅子嘅，仲有啲貓印嘅，好鬼 Q 嘅。除咗大人，仲有細路仔喎，同款嘅都有。攝影師小幫手買一件 T-shirt 4180 yen， 仲有史諾比同埋米奇老鼠款式添啊！不過頭先而家另外一間買咗一件史諾比 T-shirt 啦，咁喺美國村其實好多唔同嘅餐廳嘅，咩嘢都有食嘅。咁我哋見到呢一間喺門口經過，幾有特色，裝修有啲特色，舊式美國餐廳嘅 style。咁佢有好多嘢食嘅，有咖喱啦、taco rice 啦、pasta 啦、沙律啦咁樣。最吸引我就係因為佢有 buffalo wings 嘅，所以叫呢個水牛城雞翼 sweet chili 嘅，5隻就1100 yen。我就食漢堡扒咖喱，攝影師幫我食呢個。一個石頭嘅鍋嘅芝士咖喱嘅，好 heavy 啊！呢個芝士咖喱，再加埋呢個肉腸添啊！咁啊，食下呢啲嘢咧，嚟到沖繩又可以。咁呢間餐廳咧有室內同埋室外嘅位嘅，室外位咧係好似張長台咁，吧台咁坐喺度對住個大海嘅，咁都幾有 feel 嘅。不過今日因為出面落雨啊，涼涼地啦，所以我都係坐翻裏邊。沖繩咧，如果觀眾朋友都通常都係住喺那霸啦。咁嚟美國村咧，如果係揸車自駕遊就係方便啲嘅。如果唔係搭車都可以嚟到，不過就要啲時間，因為都要揸翻車過去那霸市呢度，大概都要半個鐘頭啦。因為係大概20公里嘅。我哋啲嘢嚟咗啦。我覺得咧有少少夏威夷特色，整埋把太陽傘，我嘆下。我呢個咖喱咧，有少少係似湯咖喱嘅，因為都比較稀嘅。有2嚿飯，有薯仔蓉，有個洋葱圈、煎蛋，同埋一塊漢堡扒，加啲菜咁樣。攝影師小幫手個咧就係芝士，哇，好熱嘅芝士裏邊加埋啲飯啊，有少少蔬菜薯蓉咁樣。不過佢就加咗2條香腸，加多500 yen。雞翼都好正啊！我食咩先好咧？試下隻雞翼先。點啲 cream cheese，個 cream cheese 好香啊！不過個 cream cheese 個奶香味好食，加埋嗰個，因為呢個有少少辣嘅 sweet and chili， 唔錯，呢個整得。佢炸脆咗，但係淋翻啲醬汁上去咧。佢嗰個感覺就係脆脆腍腍、脆脆腍腍、腍腍脆脆咁樣。我哋夾埋2份嘅咖喱餐啦，一個雞翼，2杯飲品咧就係 total 5540 yen 嘅。喺呢個美國村咧，都好多嘢睇啦，好多嘢食啦，好多嘢想買啦。食就真係唔食得咁多啦，只可以試啲想食嘅。咁啊，下次有機會都再翻嚟沖繩，因為雖然今次第一次嚟，但係覺得個 feel 唔錯，有少少似去咗夏威夷啦，但係又係日本嘅地方啦，有日本買到嘅嘢啦，又有啲食到特別嘅嘢啦，同埋飛過嚟都唔係咁遠啦，因為去東京要飛4個鐘頭，呢度2個鐘頭就到啦。咁啊，有平機票可以再嚟。行咗一陣，見到呢一間食夏威夷式 pancake 嘅餐廳好吸引啊，所以我哋有為食啊入咗嚟。
原來我誤會咗啊！呢個 pancake 唔係 soft 嘅 pancake，係 classic 嗰啲嘅美式 pancake，但係佢做得好鬆軟，都好 fluffy，即係咬落都有雞蛋同埋牛奶嘅香味啦，同埋呢個忌廉好香嘅，係好食嘅呢個都係，同埋好多生果擺得好靚，擺盤又有個布甸，加埋呢個都係1500幾英啊，唔係係1859 yen。我哋一個 pancake 2杯飲品加埋3619 yen 嘅。嚟緊嘅2晚，我哋會入住那霸市嘅 DoubleTree by Hilton 酒店。酒店係位於旭橋單軌車站對面。影片最後部分呢，先同大家做 room tour。而家就去國際通行街，嗰度有一間史樂比嘅滑浪店啊。咁如果觀眾朋友嚟到沖繩啊，譬如住喺那霸咧，你哋唔係自駕遊嘅咧，咁最主要交通工具其實可以用呢個叫 monorail 啦，單軌鐵路啦，同埋市區一啲嘅巴士嘅。咁我哋聽朝早還咗車之後咧，我哋都會搭呢啲嘅交通工具，就同大家試下啦。咁同埋而家搭呢啲嘅 monorail 咧，或者公共交通工具咧，沖繩都可以用西瓜卡啊，同埋一啲日本嘅乘車儲值卡嘅。早幾年前係唔得㗎，呢幾年就可以啦，咁啊方便好多。其實我哋而家行緊去嗰邊咧，都已經係國際通嘅地方嚟嘅。咁我而家去呢間嘅史樂比店咧，就係喺國際通嘅尾部分咧。咁一路行過去就係，因為國際通好長嘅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嘅。我哋今晚都未諗到食啲乜，不過就可能見到咩想食乜就食乜啦。有啲想食燒肉啊，因為呢幾日都雖然前晚都有食過啲燒牛肉，但係就少少啦份量。同埋咧，唔知點解嚟到日本咧，呢度叫日本啦。好似呢啲幾日冇乜點行過，因為揸車啊，所以就係咧自駕遊就唔使行。平時咧，你知去日本大阪啲一日行成2萬步咁嘛，琴日好似行咗三幾千步咋。我哋又想食呢個 Blue Seal 嘅雪糕啦，又要食苦瓜漢堡啦。咁其實我哋係留喺那霸時間都係仲有2日啫，今日同埋聽日後朝就翻香港噶啦，所以聽日要食多啲唔同嘅嘢。不過食唔晒就下次再嚟啦。大家都知 Deadman 去旅行中意買下嘢啊，購下物咁啊嘛。行咗唔夠10分鐘，呢個國際通都幾感覺良好喎，好似幾多嘢賣喎。同喺大阪東京唔同嘅個 feel。頭先啱入去有間咧，你知我又中意着花恤衫㗎啦，你知呢度又多啦，好靚啊，好多款式啊。諗住我再行下之後，嗰間都唔錯，好多款式嘅，啲人翻去買或者聽日買都得。睇下多幾間先，同埋有免稅嗰間仲好彩帶個 passport 出嚟啫。因為沖繩俾個海圍住啊，所以啲鹽啊靚啊，所以有沖繩鹽。呢間係鹽屋啊，有啲咩特色要入嚟咧？我表姐夫想叫我幫佢揾個鹽味嘅牙膏，因為佢刷過話幾好嘅。我喺機場嗰個鋪頭睇過咧，嗰個落機嘅時候已經話 sold out 啦。咁嚟呢度都揾唔到，問店員一樣都係 sold out 啊，冇得買啊。咁我而家買件蛋糕試下，如果呢個蛋糕好食咧，就再買多2盒。因為而家有啲咧可以買一件先，咁你食完好食先再買啊嘛。而家去緊嗰間嘅史樂比 surf shop 咧，喺條橫街呢度行去大概2分鐘㗎，佢就唔喺國際通嘅上面嗰條街嘅上面嘅。喺呢個史樂比店裏買咗一個磁石貼，一個好似鎖匙扣咁樣可以掛喺個袋度嘅。另外買咗個環保袋，張貼紙。冇買 T 恤啦，佢 T 恤靚嘅，但我頭先喺美國書嗰邊已經買咗一件史樂比 T 恤啦，所以唔買啦，太多啦。
行到過嚟都差唔多係國際通嘅另一邊啦，有間卡樂 B 店啦，有個成個商場裏邊係食呢個好似橫丁咁樣好多唔同嘅 food court 嘅鋪頭嘅。我頭先沿途見到有間食燒肉嘅，佢話係呢個沖繩嘅唔知咩牛嘅，都有幾有興趣嗰度試下。而家就翻過去嗰度同大家試下啦。我哋入咗嚟呢一間叫做咩餐廳我都唔係好知添，睇下先。因為呢間餐廳名咧係叫日文名乜丸，咁show俾大家睇。大家都認住呢個名咧，佢係食呢個叫美奇牛嘅，佢係石門牛之美奇牛啊！無論客人係點叫咩嘢食物呢，每位都要收取額外550 yen 嘅桌位費同埋服務費。呢個喺日本咧都係比較少見嘅。呢度可以食燒肉或者食火鍋，我哋就唔想傷腦筋啊，所以點咗一個每位7500 yen 嘅燒肉套餐。其實佢除咗我哋叫嗰個套餐咧，我仲見到有個叫高級和牛燒肉套餐啊！佢係2至3人前嘅，即係2至3位用咧，佢係19800 yen 再加稅。咁即係其實如果你3個人嚟，譬如2大1細或者有一個唔係咁大食嘅話咧，叫呢個 OK 嘅喎，都因為2萬 yen。啱啱嚟咗第一碟嘅燒嘅肉類，似乎係每樣得一件啫。因為有一件牛脷啦，有嚿香腸，有嚿潤，有嚿肥肥地嘅肉。如果每樣一件咧，就似乎係貴咗啲喎。啱啱咧，服務員幫我哋燒咗1人1塊嘅叫做 sukiyaki 嘅 salon， 即係好似西冷肉咁一大片嘅。即係呢塊肉咧，我哋食壽喜燒多嘅，不過咧我哋都係燒嚟食。俾個蛋我哋咧可以將塊肉浸落去咧，食咧就更加滑啦。哇！咁就好味。有2嚿原來係亞古豬嘅，一個係豬肉 kalbi 肉啊，即係好似係啲肋骨肉咁樣啦。另外呢個香腸咧都係亞古豬嘅，因為亞古豬係沖繩出產嘅豬肉嚟噶嘛。咁而家嚟咗個飯，佢好似用個苦飯嗰啲兜裝出嚟嘅。啱啱就幫我哋換咗個爐上面嗰個網啦，跟住嚟咗碟牛肉啦。牛肉咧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款牛肉，仲有個係嗰嚿白白地色嘅係牛嘅胃啊 ，trap 啊，即係可以稱之為牛肚啦。呢個套餐嘅牛肉呢，肉質都唔錯，係有水準嘅牛肉嚟嘅，但係真係份量唔算多，以我哋俾嘅價錢，性價比就唔係咁高。食完燒肉，最後仲有一碗冷麵同埋甜品。我哋行咗10零分鐘翻到嚟酒店啦。咁其實國際通嗰啲嘅商店咧都未閂喎。頭先我哋8點幾9點都未閂嘅，應該都比較閂得夜少少嘅。咁我哋食嗰個嘅燒肉晚餐咧 ，total 係17490 yen， 呢個計埋稅2杯汽水，同埋佢嗰個咩 table fee 咧550 yen 一人，咁即係大概一人係差唔多8500 yen 度啦，即係400零蚊啦。咁翻嚟酒店，同大家做埋個 room tour 先，因為間房其實都唔係好大嘅啫。我哋今次住呢間叫 Double Tree by Hilton 嘅酒店就喺 Naha， 即係喺那霸市嘅呢一間嚟嘅，喺呢個旭橋嘅單軌車站對面嘅啫。呢度行過去國際通嘅入口嗰度咧，大概係7-8分鐘啦。我哋行過去。今次呢間房咧 book 咗係2張嘅，叫2張 twin bed 單人床啦，但係佢都係拍埋咗少少一齊嘅，不過就分開咗2張被嘅。咁簡簡單啦間房，前面有張書台，起碼有張書凳啦，可以做嘢啦，都有部大嘅電視。窗口出邊咧，頭先睇過啦，冇乜景嘅啫，望住對面個停車場啊。咁我哋今日泊咗架車喺對面咧，佢係收2000 yen 1晚嘅，即係如果你泊1晚就係2000 yen。
咁期間你可以出入都得嘅，一日裏邊，咁你登記咗你嘅車牌就 OK 噶啦。咁同埋呢間酒店好特別㗎，所有 DoubleTree 全世界酒店咧，你入住嘅時候 check in 都會俾2塊曲奇餅你嘅，因為可以攞嚟做宵夜。有個 special 嗰啲咖啡機啦，下面有個吉嘅雪櫃可以買嘢翻嚟。咁佢就冇提供樽裝水嘅，如果你要樽裝水就自己要買。插頭方面咧，喺書台上面有個鐘嘅，電子鐘上面有2個 USB 插頭嘅。另外電插座咧，喺床嘅中間位有，床嘅側邊每邊都有一個，都好充足嘅。嗱，其實呢邊就係走廊，前面都可以擺行李，都可以開到2個篋喺度執行李都得嘅。呢邊就係洗手間同浴室啊，係一般日式酒店嘅廁所，但係我覺得佢咧係比平常嗰啲大啲嘅，因為有時咧你去啲細啲嘅酒店咧，坐喺馬桶隻腳都會頂住埲牆噶嘛，咁啊呢個 OK 嘅。有個浴缸，有個手持式花灑，佢提供啲沐浴露啊、洗髮水咧就係 Crabtree and Evelyn 啊，呢個都算係靚牌子嚟嘅。咁啊有個洗手盆啦，日式免治馬桶，呢啲係日本酒店必備噶啦。10間有8間嘅日式呢啲商務酒店啊，或者細細啲間房都唔會有個衣櫃噶啦，咁都有個掛衣架。有嘅衣架俾你掛衫，上面都可以晾下嘢。下邊就有個電子夾萬，同埋提供2對拖鞋。不過呢2對拖鞋咧就係薄薄地嘅，係啦。如果你中意舒服啲嘅，自己帶嚟啦。咁呢可以擺嘢。佢都有埋燙斗同埋燙衫板啊，即係你需要嘅可以開嚟燙衫。有呢個鞋刷同埋呢個鞋撐啊，即係鞋抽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呢隻史樂比咧好大隻㗎，今日居然訂到咧，唔知佢已經跟咗邊個觀眾朋友翻屋企咧？因為我應該喺2月23號過咗去呢個嘅生日聚會嗰度咧，抽獎送咗俾觀眾朋友㗎啦。我都喺網上嗰啲旅遊網站 book 呢間酒店嘅，咁我 book 嘅價錢咧就係每晚圍起750蚊港紙到，咁我哋住2晚嘅，呢個仲包埋聽日嘅早餐啊！我問過佢咧，應該係自助早餐嚟嘅。咁所以覺得呢個價錢幾抵啦。我 book 完之後1個禮拜咧，再上網再 check 下啦，已經加到成1100蚊1晚啦。所以咧，酒店價錢咧都係海鮮價嘅，好視乎你幾時 book 啦，book 嗰時有冇特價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價錢係合理嘅，住呢間房。第4日沖繩之旅，早上交還租車之後去咗 DMM 水族館，嗰度有好多機會同海洋動物互動啊！大人細路一樣咁啱玩，之後去咗水族館旁邊嘅大商場行街購物食嘢，亦都會喺沖繩嘅那霸市試搭公共交通工具，又會食沖繩名物苦瓜漢堡同埋 Blue Seal 嘅雪糕。去日本食嘢通常都會滿意嘅，不過今次食咗一間沖繩料理就服服地啦。下一集同大家詳細分享。咁觀眾朋友中意今集嘅分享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片俾朋友喎。仲未訂閱 DanMan826 頻道嘅話，記得撳埋個訂閱同埋鐘仔啊！當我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。仲要 follow 埋我 Facebook、IG， 要特別優惠資訊、生活點滴喺度即時同大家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快樂一起散播，今天回憶一起開創，真人為你記錄每一刻，然後說着晚安，感激位位收看。